我哋初嗰陣時咧，就淨係做財山黃鱔飯嘅。我俾啲客人要求，你哋五味我都好出名啊，財山奄仔蟹啊、泥蟲啊嗰啲咁，佢哋中意食咩啊？我哋喺鄉下有嘅靚嘅食材，我哋都會攞車帶出嚟嘅。所以越做越多啲財山老鄉，個個都過嚟食我哋嗰個財山特色菜咯。好多香港朋友啊，直接過嚟黃貝嶺嗰度食完一個要帶一個，咁啊帶到依家，變咗我哋咧咁多老鄉過嚟捧場，我哋比較好開心，好滿足。呢間鋪開咗17年，我每次最開心嘅嘢唔係話每日爆棚，開餐廳咧最開心嘅嘢咧就係好多啲老鄉啊、啲食客啊過嚟食完嘢，每張台咧我見佢哋都光管嘅。我就比較開心，同埋咧有時我行過嚟嗰陣時咧，啲客嗌住我，老闆，你啲嘢好好食喎，因為我啲嘢出到嚟，佢哋認同咗，同埋咧我哋啲財山嘢啲特色菜咧，佢哋喺第度食唔到嘅，嚟到呢度先食得到嘅，佢咁樣同我講，我更加開心嘅。特別香港嗰啲客人，其實香港根本你食唔到呢樣嘢嘅，只要翻嚟我哋大陸嗰度、深圳啊或者行遠啲啊，去財山啊先食到呢樣嘢嘅。